Hello， 大家好，公司又帶我去玩啦。今次呢就去3日2夜嘅潮汕之旅。由於首季業績達標呢，公司呢獎咗2個旅行俾我噶喎。去完當王返嚟之後，又去潮汕啦。哇，超窩心喎，有早餐添啊！有咩呢？有生果、蛋糕，仲有支水。兩件蛋糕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哇，甩絲紙巾，餅乾，好多嘢食，仲有張卡添。Good morning。搭咗2個幾鐘嘅高鐵，已經到達潮州啦。落地第一餐，公司就安排咗我哋食潮州菜嘅。呢個就係港際橋。呢個係手拉紙巾茶壺，呢啲工藝品賣哦，木刻嘅，仲有呢啲鎖匙扣，好多呢啲手作工藝，好多呢啲杯嘅手工藝，隻碟都幾靚。好晒啊！而家行緊個亭台樓閣。今次帶咗個特別嘉賓呢位，呢度呢就係鐵橋啦，上面睇係幾靚嘅，咁樣行過去呢，就對面呢一個，呢個係攞齊阿波又幼稚咗啊！阿波又幼稚咗啊！我係個 pat pat。好興啊隻牛，跟因為呢個又變咗，300年你食，哇！呢個古城好靚啊！哇！呢個城樓好壯觀，好靚。呢個就係好多嘢食嘅街啦，有芝麻冰啦。仲有呢邊手信街嚟嘅，呢個豆花好有賣相喎，抹茶豆花呢個就係有朵花喺入邊嘅。原來呢度都有棵菩提樹喎，長得好高壯嘅喎。呢個就係開元寺。參觀完景點，打完卡呢，我哋就坐返電瓶車出返去嘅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，好靚啊！入嚟參觀下先啦。哇，樓底好高喎，仲有個壁畫。呢度就係我哋中國人壽海外嘅 counter 啦。返到嚟酒店啦。又有驚喜，呢個衫鴨屎香餅，嚟到第2日啦，公司安排咗特備節目俾我哋嘅喎，所以我哋個個都着晒同一款嘅 T 恤，特別為我哋訂製㗎。咁後邊嗰度寫住英歌舞啦，咁可能等陣呢就去跳舞嘅。而家我哋行緊上去就係韓文公寺呢度嘅參觀，咁呢就有好多級上啦。但係我覺得唔係好辛苦，但係有啲同事呢怕熱就冇上到去嘅。古建築一圈圈都幾靚。我介紹下呢個潮州，呢個就係江，睇下個江，我哋喺度最頂㗎啦，其實唔係好高㗎咋。嚟呢邊，聽下啲潮聲。
叫什麼？鴨屎香，文創的。落到寺下邊嘅士多啦，咁呢位老闆娘仲好熱情咁樣咧，沖茶招待我哋啊，俾我哋去品茶嘅。有啊，呢個潮汕火鍋，哇，好多牛啊，好多牛啊，哇，好多牛啊，我係唔食嘅，唔好意思。我 catch 住你哋食牛，我食牛，手機食得㗎啦呢度，手機食晒啲牛，但係我只食牛。好在呢個火鍋呢，牛味唔重啊，我還可以食到幾塊，試一試嘅。而家已經嚟到汕頭啦，哇！幾晚太陽，熱到暈啦。我哋而家就行緊呢度，哇！呢個就係樓上，樓上幾靚。呢個樓上別有一番風景，哇！地下嘅瓷磚好靚喎，呢個一圈圈嘅，咁多年都保存得咁好。呢一個故居呢，原來有100幾年歷史㗎啦。上到樓上，我覺得呢係非常之好拍嘅，係一個打卡嘅好景點。哇，零舍活潑㗎喎，你係嚇？為什麼你們在做了沒有練習的可以過來這邊，也可以過來看我。如果沒有在練習的，我最好到一個靠位置的練習區。我呢個老師，嚟活潑啲，上鏡上鏡。嚟。潮汕第2間酒店啦，好大好靚喎！哇，入到房又有驚喜啦！呢個係乜嘢？蜜棗，仲有 set 好靚嘅茶具添喎！哇，入到房成個 view 好靚喎！全部都有意思嘅喎，1至到1000，至到1萬喎。中國人就招財貓 Kitty， 我哋招財貓啊！中國人就我哋招財貓。我相信台上的男士已經看順眼了，男士已經盯着的眼光已經躲不開了。那麼接下來呢，我們夜晚嘅表彰晚宴就有得玩有得食，非常之搞笑㗎。啱啱你睇到嗰段呢，就係我上台行嘅 catwalk 啦。最後一站，我哋嚟到汕頭小公園啦。原來呢一度呢，就係《給阿嬤的情書》嘅拍攝景點啊。咁喺呢一度呢，我都俾咗錢呢拍咗輯旅拍啊。咁由於天氣好啦，雖然好熱，咁但係拍出嚟嘅效果都係特別靚㗎。